喺老人院咁耐，好悶啊！唉，有咩可以做啊？誒，睇下先。下列哪一位歌手？咁都唔識㗎，佢話咗係梅艷芳咯。誒，都幾好玩喎！唔知仲有冇下一條題目咧？等我試下先。而家市面上好多產品都係比較針對於 physical 上面嘅改善啦，但係呢個產品咧就係 focus 喺 mental 上面多啲嘅。呢個產品比較特別嘅地方係佢適用於一啲多人環境入邊，例如老人院。有啲題目唔一定係玩緊嘅老人家知道嘅題目或者答案啦，同時間可能老人院入邊嘅其他人會得知道。咁其中就會引發啲一啲互動，去會改善老年人之間嘅關係，亦都幫助老年人去提高佢哋嘅社交技能。